你知唔知道春天，尤其是喺清明之後咧，係排出冬天脂肪嘅黃金期。但係唔好諗住咧用節食呢個方法去減喎，因為呢個方法咧會令到你嘅代謝阻塞。而我今日就會同大家去分享，借助大自然節氣減肥先至係最有效嘅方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cky，自然療法顧問。過去幾年，我利用自然療法嘅知識，操作唔同嘅量子儀器，幫人平衡身心健康。我會用簡單易明嘅方法去介紹植物、食物唔同嘅健康資訊同工具，去帶你連接大自然。如果你中意呢啲資訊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 撳埋側邊個鐘仔，我下一條片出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㗎啦。我諗好多人都唔知道咧，原來我哋有個肚腩咧，其實係同我哋個肝臟啦、脾臟嘅能量阻塞有關嘅。咁喺中醫嘅角度咧，脾虛啦、肝鬱啦，都係引致肥胖嘅原因嚟㗎。因為肝鬱咧會造成膽汁分泌不足啦，而脾虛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胰島素分泌失衡。膽汁同埋胰島素咧就係幫我哋擊退脂肪嘅兩個重要元素。只要我哋可以令到肝膽脾正常運作啦，脂肪就會識得自己燃燒，解決肥胖嘅問題啦。中醫有句説話咧，就係春天掉1斤等於夏天瘦3斤。原因咧就係春天咧係人體陽氣上升啦，促進血液循環同埋代謝加速嘅黃金期嚟㗎。如果我哋可以捉住呢個時間去減肥咧，唔單止可以事半功倍啦，仲可以為嚟緊嘅1年咧打好個底，冇咁容易病㗎。個原因就係咧，春天人體嘅代謝率咧其實係比冬天咧高出8到12%嘅喎。脂肪燃燒速度快咗啦，減磅當然會更加有效啦，亦都可以將身體裡面嘅濕氣啦同埋積聚落嚟嘅毒素咧容易啲排出㗎。春天係屬木，對應我哋嘅肝臟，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做到疏肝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幫我哋減肥㗎。咁有一樣嘢咧係好簡單幫我哋疏肝，但係其實咧冇乜人可以做得到嘅喎。咁呢個方法咧就係11點之前去瞓覺啦。咁因為11點到1點啦係行緊肝經啦，而1點到凌晨3點咧就係行緊膽經嘅。如果我哋按住時節，甚至啱啱講嘅時辰去護肝咧，其實係有助膽汁分泌啦，幫我哋去乳化啦同埋分解脂肪㗎。咁如果你想避免反彈咧，除咗調理肝臟之外咧，我哋都要配合咧脾胃嘅運化㗎，去將我哋嘅濕氣啦、痰液啦去排出，同埋咧去令到我哋減低水腫㗎。咁你又知唔知我哋身體邊個部分係積聚最多濕氣同埋脂肪咧？係啦，就係我哋頭先提過嘅肚腩啦。而喺中醫裏面亦都有講啦，如果想減腹咧，我哋就要先暖腹。咁所以咧，春天係去濕同埋暖腹嘅最好時候啦。咁我自己會點樣做咧？我就會用一啲治療級嘅精油啦，譬如話薑啦、杜仲啦、玫瑰啦、geranium 啦，即係天竺葵啊等等嘅精油啦，去做一個腹部嘅按摩啦。咁按完之後咧，再加一個熱敷落去啦，咁就可以幫助我哋燃燒脂肪啦，同埋去濕氣㗎。仲有幾樣嘢咧，我哋可以避免唔好做㗎。譬如話咧，唔好飲咁多凍嘢啦，因為凍嘢咧會令到我哋嘅腹部體溫減低嘅。如果會減低1度嘅話咧，其實咧都會減低代謝率12%嘅喎。咁亦都會咧抑壓呢個消化酶嘅活性。同埋唔好打咁多邊爐啦，尤其是麻辣火鍋，因為呢啲都係傷脾胃。仲有咧，盡量食少啲精製糖啦，譬如話甜品啊、珍珠奶茶咁樣，因為佢哋咧都會令到脾臟咧過分分泌胰島素咧，而令到我哋失衡㗎。同埋我哋最尾要多啲留意咧，就係唔好留喺冷氣房度咁多啦，唔好捱夜啦，同埋唔好坐咁多㗎。因為其實如果我哋坐得太多咧，我哋令到我哋嘅腹部鬆弛咧，其實係會減低咧我哋脾胃運化30%嘅喎。咁啱啱講嗰啲咧，都有啲被動啲嘅方法啦。咁如果真係想做到燃脂啦，同埋提升呢個代謝率咧，咁真係咧要出去做下運動㗎。好啦，總結返2個可以幫助我哋脂肪自動燃燒嘅重點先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疏肝啦。咁我哋調理好肝臟咧，其實可以幫我哋嘅膽汁分泌正常啦，幫助我哋嘅脂肪乳化同埋分解嘅。咁而第2個咧就係要健脾啦，因為咧我哋嘅脾臟如果可以令到胰島素正常咁分泌咧，其實可以減低咧脂肪積聚㗎。咁呢條片好簡單咁講咗啦，我哋喺生活上邊有啲咩小調節咧，可以幫助我哋嘅脂肪自己燃燒啊。咁雖然好簡單，但係未必咧個個都做得到㗎。就算真係做唔到咧，其實都有其他嘅方法嘅，譬如我哋嘅生物共振咁樣啦，我哋會因應客人嘅狀況啦，幫佢哋平衡啦，調節佢哋嘅經絡能量，亦都會按時節咧去平衡佢哋嘅情緒啦、內臟嘅能量啦。咁譬如話春天咧，我哋都會咧平衡多啲咧一啲毛菌嘅能量咧，去減低濕疹嘅皮膚問題㗎。
咁喺呢度咧，我為大家準備咗2個嘅小測驗啦，去俾大家去睇下自己有冇脾虛啦或者肝鬱嘅狀況嘅喎。咁大家咧可以影低佢啦，了解一下自己，同埋記得咧喺留言度話俾我聽咧，你脾虛啦同埋肝鬱嘅結果係點樣樣㗎？我之後會繼續同大家講啦，生物共振點樣可以做到預防啦，同埋喺一啲身體狀況上面點樣做到調頻㗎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話咧，可以喺我 channel 度睇返多啲關於能量醫學嘅嘢，咁你一路睇落去咧就會更加容易明啦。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喺呢條片度學到一啲新嘅嘢咧，記得喺 comment 度俾個心心我，咁同埋咧分享我嘅 channel 啦，俾你嘅屋企人啦、朋友啦一齊提升自愈能力嘅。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